你想拍成《明日戰記》呢部戲，佢開始去行好多嘢。咁我相信佢對你嚟講都係一個你人生目標嘅一個里程碑啦。咁嚟到呢個時間點，有冇一個下一個里程碑，或者有一個好清晰嘅具體啲嘅目標係會嚟？咁會想嘗試或者挑戰，同 AI 又有冇關係？有冇類似嘅嘢？下一個里程碑，其實今日都有個里程碑嚟。你要我坐喺度講成粒鐘嘅冇可能嘅事。我都飲咗4次水，你一啖都未飲過，呢就犀利。係啊，聽人講嘅咪好咯。AI 而家我哋仲有頭先講到，而家 AI 做動畫係得嘅，係快嘅，所以我哋而家已經試緊用 AI 去做《明日戰記》嘅動畫版。咁AI 做盔甲係得嘅，因為冇表情㗎嘛，係啦，咁係幾好嘅。咁我哋亦都試緊用AI 做緊《明日戰記》第2集嘅一啲 test。咁所以我覺得下一個里程碑嘅時間真係用 AI 去混合我哋人類拍攝啊，點樣去做到一部電影嘅生成？即係有啲係我真係拍嘅，有啲有 AI 嘅鏡頭幫嘅。咁但係點樣做？但係因為個而家做出嚟嗰個質地咧，如果放大嗰個畫面睇，喺大熒光我睇係未得，所以都係需要時間。好，跟住最後一個問題，唔知叫唔叫一個問題？最後啦，機咪啊！快，係咩？差唔多啦，差唔多啦。而家幾點啊？57分。哦。呢個問題我 expect 長啲嘅，所以佢唔 exactly 一個問題。我其實本身今日係咩咧？想講未來，然之後咧，我話唔好淨係聽我講啦。我係想有個答問環節嘅，大家舉手或者解答呢啲可能未來嘅問題嘅。如果唔係真係，我覺得成日聽我講嘅咪好聽嘅。冇錯，所以我哋陣間會有少量嘅 Q&A 時間，所以我而家係最後一個長問題，就係話説咧，就係當我睇一睇你嘅維基百科嘅時候咧，其實你嘅身體咧都幾多事情嘅喎，即係我遠嗰啲唔講啦。17年呢個真三國無雙嘅時候，我當時都有睇新聞，做乜古天樂日日戴住副超嘅？哦，原來因為佢吉親隻眼，縫咗8針。嗰陣時，我未認識你啦。嗰陣時即係見到。講清楚先，吉親隻眼唔係吉親隻眼皮啊，係吉親隻眼珠啊。係啊。即刻流血同埋流啲 gel 出嚟。流血我就驚啦，哇咁大鑊！我仲嗰時喺澳洲喎，係咪？紐西蘭。知邊度？紐西蘭。咁跟住點咧？一係就喺當地睇醫生，一係就即刻坐飛機翻嚟。但係我問到醫生，咪坐飛機得唔得？隻眼爆咗咪死。好驚，好驚。應該唔會嘅。翻嚟啦，反正即刻二話不說坐飛機就翻嚟，去到醫院第一件事咩？醫生就喂，你眼珠爆開咗，咁點啊？圓針咯，咩啊？眼珠可以圓針，咦？嗰啲眼珠圓咗8針。眼珠圓咗8針，17年，跟住同時17年11月，古天樂追加盤兒偉舊傷復發，跟住18年咧又呢個我都聽你講過幾次啦，你個頸椎問題。跟住就換咗啲鈦金屬啊！咁近排大家如果有留意古天樂嘅新聞都知道啦，咁你嘅視網膜又有啲事啦，跟住所以而家都會戴住超啦。咁我甚至乎亦都見到啲 Facebook 嗰啲假新聞啊，又話咩退出娛樂圈啊，你哋有冇見到啊？跟住我就咁我梗係知係假啦。咁我就想分享一樣嘢，就係嗰陣時正正係18年嘅時候咧，我頭先咪講我哋一齊做嘢咗個幾月啦，每日咁樣做啦。咁當時就同另一位前輩就同顧生一齊度嘢。我記得有一晚咧，又係去到11、2點嘅時候咧，我哋就苦口婆心咁，我哋兩個夾好咗，我同呢位前輩就苦口婆心咁勸佢，就你唞下啦，你休息下啦，即係你好辛苦啊你，即係我哋都知你好辛苦，好大壓力。咁佢當時嘅回應類似就係唞乜嘢啊？我點解要唞啊？唔需要唞。因為佢好重，因為你有好多時咧，你有講過你就係、你其實你覺得認為壓力係你需要嘅嘢，你享受嘅嘢，你享受係一個壓力嘅狀態下工作。咁我認為呢樣嘢係幾中意嘅。咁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就係、你有冇打算即係我諗在座都有好多關心佢嘅朋友，你有冇打算即係喺未來嘅日子上
我哋唔希望再聽到一啲唔健康嘅新聞嘅時候，你有冇打算未來點樣係會唔會將你個壓力減少啲啲呢？或者你未來會唔會有一個 planning 點樣會減輕你嘅工作呢？定係唔會做到最後一日？知唔知 plan 都已經減少緊啦，大家啲工作，不過睇下點做嘅啫，我覺得係咯，即係譬如我而家個視網膜又穿咗窿，咁因為都唔知點解坐喺度突然間睇嘢，捽隻眼，妖掉咗全部，哇咁多飛蚊嘅，有咁多條黑線喺隻眼入面，我睇唔到嘢嘅。咁啊即刻走去睇醫生，佢話：喂，你爭啲成個視網膜脱落，好在你，我話如果等我聽日先睇，你就大鑊嘅啫。咁啊即刻幫我用咗laser開翻佢啦。我想講呢件事係咩咧？你俾我投訴一樣嘢先。頭先你話咩啊？頭先你個新聞話咩啊？古天樂咩視網膜咩事情會退出娛樂圈啊？我退出娛樂圈，因為我唔知睇一個新聞，嗰個新聞咧就係某報章寫話，我近年受眼疾所困。喂，大佬，我明明前幾日先發生嘅啫嘛。幾個禮拜。你近年即係喺度打法，即係你問同佢講，近年即係今年咯。哦，咁你仲要查？冇喎，你問我覺得人年紀大咗，我哋應該學識珍惜啦。我做演藝協會，我諗都做咗一段時間。呢幾年我面對最多嘅就係好多前輩離開，又或者係好多前輩有病，係咯。咁啊有啲前輩有病，但係又冇辦法生活到啦，又冇錢睇醫生，佢哋揀可能要翻去內地生活。咁我又要可能諗辦法點樣去令到佢翻到內地生活。咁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反而睇到，即係有一年金像獎中間有一段就係過去一年有咩前輩台前幕後離開我哋㗎嘛。我記得嗰一次播片係播咗15分鐘先播完，呢啲係幾誇張。咁所以點解好珍惜嘅係當然啦，我哋必須要珍惜自己啦，即係嘅健康啊，就唔好去過勞啦。但係我一個問題，我係熄唔到機嘅人，即係我個大腦我都想瞓覺，我係瞓唔到㗎。一瞓覺就7萬樣喺度諗緊。瞓幾多個鐘？我瞓幾多個鐘冇用，我笠兩粒鐘起身一次。即係我係咁樣瞓嘅，可能瞓一日。如果你話我瞓得8個鐘，即係我要起身4次，係啦，大概係咁諗啦又。咁所以我覺得係我首先我唔會，我覺得退休究竟係喺個體力上退休啊，定係真係喺個大腦上退休咧？呢個好緊要嘅。即係頭先都有話我會睇下 YouTube 啊，我知道睇最多係咩？一啲坐遊輪啊，去旅行啊，即係我其實每一日咧，我大腦咧已經帶咗我去咗一次旅行。我每日都有1粒鐘或者半粒鐘時間去休息緊。咁我覺得冇嘥咁多時間，又特登走過去旅行，咁不如睇咗咪算咯。我人好易話暈嘅啫，即係有啲嘢食佢話好食，我睇咗話我食咗啦。咁我覺得都 OK 啊。我覺得係咪我應該仲即係我嘅餘生係咪應該繼續盡力去做好我而家呢份工作咧？呢個先係我最想做嘅嘢。